興奮得滯啊！好開心，可以同曾俊明一齊曾俊明個鼻哥窿又影，啱啱先俾人影完我。好中意俾人影鼻哥窿。可以好榮幸可以同洪宇豪個牌合照過嚟。哇！強制愛啦，強制愛啦。可以同佢嘅經濟功課可以有一個。呢個好靚仔啊！好靚仔啊同大家認真咁樣同大家介紹一下莊日成。可以好係好興奮，可以同佢同房啦，一齊坐啦，好多嘢啦，跟住都可以同佢同組。之後首先我要好隆重介紹一下洪宇豪啱啱食咗個香口膠。我唔記得咗個香口膠有冇吞咗落去啊！唔好意思啊。喺個胃度影佢胃，影佢胃。做乜嘢？呢個係我哋今次嘅老師。Hello。係我哋今次嘅老師。幫我。耶。冇得，我個人呢個鼻哥窿。我影鼻哥窿做乜嘢啊？鼻哥窿咁樣。喂呀！成樣3/4都係我嘅鼻哥窿。有冇鼻屎？洪宇豪，李偉晴。嗱呢度咧嗱，呢度係廣濟橋咯。我講咗啦。哇！即係呢度望到好靚，你望喺望喺古式嘅建築，好多人，好靚。OK，拜拜。Hello， 見到我就知道好無聊啦。禪。叫佢介紹禪咯。咁咧，我哋禪啊，李偉晴。嗰陣時咧睇升中五嘅時候嗰個閱讀理解度講個禪係代表乜嘢？禪係代表生命，就好似呢個偉大嘅生命咁樣出現咗喺我哋嘅世界上邊，出現喺公民團上邊，出現咗喺第6組上邊，所以我哋非常之慶幸，我哋已經有大家。李偉晴 ，Hello。我哋見到有呢個好靚嘅呢個係剪紙㗎，大家識唔識剪紙啊？大家唔識就好笑啦。Go。我結婚啦，紅紅鮮花長長豐收，門門出嫁。見到呢張相之後，想同佢離婚同佢結婚啦。Hello， 今日係我哋嘅公民團第2日，大家打個招呼啦。早晨。係啊，唔關事。早晨。我啲人衰。Good morning。我哋組員喺邊啊？我哋組員咧。我啊。哇，好靚仔咗。我咧。這個要播的。要播啊？唔係。Hello， 今日我哋組嘅第2日。早晨。Hi。李偉晴。你撞我個頭？哎呀！我想講粗口喎。我哋而家喺呢個嘅，我哋而家喺邊啊？咩唔知咩陶瓷博物館？太暗啦。係啊，人哋燈都打。等一下出場費，出鏡了。這個片我馬上就播，我跟你說，你點進去就看着，等看吧，砰砰砰開好啦，出邊影啊，出邊影，出邊光嘅。咁樣啊？係呢度光啲啊，呢度光啲啊。好靚啊！呢個係永不丟地嘅花都有呢個周仲永評價過嘅，係啦，就係到未來啦，佢都唔會丟地嘅，都會 keep 到咁好嘅。大家知唔知後面呢一個咩嚟嘅咧？俾3秒時間你哋估，就係清明上河圖啊！呢個係直達有2.15米咁高，即係係咪矮過姚明？矮過姚明少少嘅啫，係啦，拜拜。發現咗呢個陳列館入邊有一個好神秘嘅地方，佢其實有好多廁所，佢有好多馬桶啊！
哇！Hello，擁包字嘅同學，係你好啊，我想同佢握個手，多謝啊！係落水俾攞埋嚟揾屎。揾屎咯，你揾屎係。唔好再落，唔好再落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度啦，就係嗰個博覽館啦。咁我又啱先見到一幅好靚嘅作品，咁俾大家睇。呢兩套衫都好靚喎。呢套衫婚紗啦，婚紗好靚啊。Hello，而家我哋今日係公民團嘅第3日，都係我哋嘅最後一日。咁我哋稍後下晝咧就會翻到香港。咁我哋而家朝早而家係10點17分，我哋而家喺海關陳列館，係咪啊？唔知啊，應該係。我哋而家喺呢個地方啦，好靚，佢係嗱，可以望下呢個。呢個係喺海防博物館嗰度有個碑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哇，好多字喎！得啦，完啦，拜拜。花開富貴早，喺度。今日係 Last day。我哋完咗我哋呢個旅程，耶！睇到你哋啊！喺到你哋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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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